中国海外发展688，今朝开始之后冇耐咧，就见咗呢个嘅，即系呢个嘅走势初段啦，高位22.5元，然后咧就回落，就试翻呢个低位，就系22.2啊，试翻开始低位，暂时做22.25元，咁就系比加权平均价嘅22.36都略低嘅，咁即系话咧，即使估价暂时占咗上风嘅。歷史波幅38厘啊，高過恒生指數嘅28厘幾。非散户主動買沽比率48:52，就係沽家入市嘅進取程度比買家只係輕微高嘅啫，唔算壓得好犀利有時啊。資金淨主動買入91萬幾，佔成交金額得個2.15%，冇乜參考價值。似乎咧，估家想將個即市防線就捉喺22.3喎，咁啊即係盡快翻上22.3，最好就22.35元上面企穩，先至有作為啦。呢只股份標準自動對盤，睇睇大戶涉及大戶嘅交易有一宗嘅啫，普通大戶106,000股。数22.5元，sorry，7.22元系执翻落嚟嘅，咁咪有压力啦。跟住咧，我哋睇呢个嘅托住呢个股份嘅，呢都唔系好托嘅。第一位资金净被动买入啲100多萬港元，花旗环球托住22.34先4，反而主要压住嘅咧就有两间嘅 UBS 同埋麦格理资本嘅，压住22.4度啦。最后当然同大家睇嘅系图表分析啦。图表分析我哋又系咁啦，先睇呢个阴阳烛嘅日线图，688，好望一望张图先。上张图咧，好耐之前同大家分析就画咗个上升通道，咁啊跌穿底部支持就向下走就预咗噶啦。咁我哋查咗个上升通道先，然后咧。就睇而家最新形勢啦，喺個保利交通道底部日線圖啊，好淡增持咗一段都好幾個交易日啦，咁係咪蓄勢回升咧？嗱，你可以咁睇啊，呢個低位6/5月12號低位21.5元，有冇失手過咧？睇呢個低位21.3係失手嘅，但係睇收市位最低個收市位咧，暫時都係呢個啦，係嘛？22.3嗱，呢個咧。就22.3都系今日暂时系22.2，但系比呢个低位咧21.5未算失手啊，咁系咪蓄势回升啦？睇个势就似做紧个底嘅，咁蓄势回升嗱呢一度弹咗上去，落翻嚟再升，咁唔使讲啦，上边阻力梗系呢个啦。第一先睇6月1號嘅23.7啦，再升上去啊。5月20號嘅24.7啦，过到呢个两个位咧就可以啦，就会好啲啦。咁就可以反复再升上望呢个高位，5月5號嘅26.35元，同埋27.35元系喺4月14號做嘅。咁我哋都几多阻力喎？1、2、3、4啊，支持当然你以收市位计，就睇呢个21.5元失手，就再睇呢个。21.3啦，啊，再失手咧就麻烦啦，再失手咧就可能要睇呢个啦，就19.18啊，点解我睇可能咧？一阵同大家讲，先睇睇指标先，点解先睇指标先？因为我一画个线，我喺度花晒啦。指标而家短期形势咧，就包括埋 DMI，就全部嘅主要技术分析指标都系离淡嘅，即系话显著向淡。咁嘅趋势回升咧，我哋真系要有啲保留啦。啊，即系如果你话系有人问我咪趋势回升嘛，系趋势回升咧，关键系升唔升得到啫。往好嘅方面睇就两支洋烛曾经出现咗近日啊，咁啊代表沽家啊作为买家喺低位咧，反攻嘅意欲都强嘅，亦都可以讲啦，沽家喺低位进一步进攻咧，暂时又唔好急切。